擁有一套陽光都可以直接灑入屋入邊嘅一個房，係咩感受呢？咁我哋今日分享呢套咧係星耀一期嘅一個4房改3房嘅橫廳設計，加上咧全新嘅一個原木風格，係咪你中意嘅 feel 咧？咁我哋嚟睇翻咯。而家目前嘅話咧，我哋大廳嘅一個整體空間咧，配到實用率係40幾個平方嘅，加埋呢一邊贈送嘅空間咧非常之碩大，而且咧我哋嘅一個廚房咧係足足有15個平方。連住我哋嘅生活陽台咧，做埋一齊做個大廚房嘅。咁我哋全間屋嘅話咧，包括咧天花同埋我哋個中央冷氣啊，全部都做好晒噶啦原木風加上我哋暖粒粒嘅陽光，呢套房係咪好啱 feel 咧？咁我哋首先過嚟睇翻我哋呢邊休息區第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工位嘅位啦。咁佢基本上嘅濕分離嗰啲係全部做晒噶啦。第一間房間咁呢邊嘅話咧係睇山景嘅。房間咧空間唔大，都有10個平方啦，衣櫃到頂全部做晒噶啦。咁我哋第二間房咧非常之舒服，而且咧淨係冬天嘅時候咧，太陽係曬大我哋成張床上面嘅。包括咧我哋見到呢張床嘅話咧放咗張米8床，而且咧仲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噶主人房啦，咁佢就係響我哋呢一邊嘅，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套間嘅位置啦。衛生間3乾嚟做晒噶啦。咁我哋空間嘅話咧，呢邊係比較大啲嘅，接近差唔多25個平方啦。床頭背景、大衣櫃、床嗰啲係全部整晒噶啦。最舒服嘅話咧就係西南向嘅一個房間啦。每間房嘅話咧都有太陽照到入嚟，而且咧依家嘅氣溫嘅話咧，響間房間度或者響個廳度咧曬下太陽，亦都係相當之舒服嘅。配搭出我哋呢套房嘅話咧，全新嘅一個原木風格，係咪你中意嘅咧？咁呢套房嘅話咧，業主開價係118萬，感興趣嘅朋友咧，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